好，各位觀眾，你哋好，歡迎嚟到八字教室，我係封家禮，多謝支持啦。我哋今日咧就都係講印，印咧就係有金山水啦。咁我哋咧用真正嘅自然現象嘅嘢，唔好以為金山就咁正偏。咁我哋仲除咗正偏咧，我哋仲要知道睇咗之後，我哋仲要知道入邊嘅含義係乜嘢。好似土生金，土係生唔到金噶，佢整好似我講嘅七虎主個八字，要知道佢係代表乜嘢嘢。庚嘅時候，佢係講緊獵食獵物嘅嘢。當然佢屬獵食獵物或者其他嘢咧，佢係有墓土喺山度，佢就會去獵食嘅。如果用己土咧，佢就要豐收嘅。咁我哋個腦就會即刻轉咗去，呢種轉過去我哋做咩嘅？係講現實世界嘅現象。呢個現實世界嘅現象咧，你先至有機會去做咩啊？作個古仔出嚟。呢個古仔作個古仔有咩用啊？係知道所謂嘅神功。咩係神功啊？佢嘅喺現在世界嘅自然轉化，佢將會趨向乜嘢嘢為之神功？唔係我寫符揼符，唔係念多啲經就得㗎，唔係嗰啲神功，係佢自然轉化，佢預期知道趨向乜嘢。就可以講個古仔出嚟。咁我哋知道咗呢一樣嘢，我哋而家開始嚟講庚。庚生唔生到水㗎？庚金係生唔到水嘅，記住冇水生㗎。有個師傅就話：庚金點生水啊？佢即刻好叻喎！師傅講：你擺下回南天，你睇嗰啲鐵。有幾多度有嗰啲水，咪金山水咯！哇，咁都得，好師傅，我真係搞唔掂。真㗎，咪即係上網睇下咯。我成日話佢百威啤酒嚟嘅，咪自己揾下邊個師傅咯。我唔可以講師傅名嘛，百威啤酒嘛，咪山水你有泡添，好多水分啦嗱，咪百威啤酒咯。得唔得？自己諗啊！好，我哋講咗金山水，金唔可以生水。呢個金，呢個河流嚟噶，流動嘅水，所以係呢個工具嚟噶，獵物嚟噶，係咪工具嚟噶？佢冇生到，所以呢個工具係佢嘅偏印，係食傷嚟噶。佢嘅食傷，佢係偏印。咁喺現實世界講乜啦？磨刀做咩啊？磨刀霍斬人，令到更加鋒利嘅。咁更加叻咯。咁你要講個好現實係講乜嘢嘢？寫啦唔識寫字，牙刷得滯。嗱嚟啦嚇！顯家星，顯家星咩？有個以前嗰啲大老官雷鳴金鼓做咩啊？顯家星啊，顯家星唔係出名，唔好用出名啊！佢顯家星呢個庚金屋企嚟講，我唔理你有冇財官，我唔理嚇，唔理入邊有冇。由呢個能夠屋企顯家星。即係話以前，我講個例子，以前啦，50、60年代啦，香港一般嘅家庭都係比較貧窮嘅，好多乜嘢啊？苦力，唔係苦力啦，啱。陳寶珠年代，早嗰日咧，呢度附近咧就
係雪梨堂佢哋嘅嗰個時代最多工廠妹啊，啱唔啱？嗰陣時係好咩寶珠姐嚟啦，咪啱唔啱？嗰度有好多工打工喎，嗰啲佢哋做乜嘢㗎？為咗做咩㗎？目的一樣嘢嘅啫，係令到好顧家，好顧家。佢哋令打工阿哥或者細佬讀書，佢呢個就顯家聲，係令到屋企風利好光滑光鮮咗。一個好窮困個女去出去做嘢，好幫補家用，係咪？令到屋企光鮮豐衣足食，亦都令到供書教學。哇！全部嘅工廠妹嚟嘅啫嘛，啱唔啱啊？所以就知道顯家聲。所以打麻雀咧就最中意嘅二索，明唔明啊？唔明我講乜啦？打麻雀咧就工廠妹你就知乜嘢噶啦嚇。二索啊嘛，係咪？係咯，知道。好容易結識佢啊，好容易揾到佢，咪就二索咯。即係而家咧嘅術語就好容易溝，就二上手，識唔識啊？喂，我同你有代溝啊，唔使講啦。唔係真係唔知喎，我師傅你真係好貼地啊，貼地啊！梗係啦，真係夠晒貼地。即係知道呢一樣嘢，識講古仔。我哋學咁耐就係要呢啲講古仔，形容佢做緊乜嘢，對邊度有利，唔係好話唔好話，佢做緊乜嘢嘢。接受其實就即係話佢呢一個人令到呢一樣嘢嚟提升佢嗰個能力。係啊，唔係睇到佢咩位嘛？舉個例，如果你係無土金壬水，咁講乜嘢啊？佢嘅能力，佢嘅才嘛能力，令到佢嘅諗法計劃係好鋒利，無往而不利啊嘛。咁樣去諗啊嘛，明唔明啊？佢係幫佢哋升高佢嘅。冇錯冇錯。再用呢個去突出呢個，突出咗呢一個係呢一個用才觀印食俾唔同位置去講嘛，呢個先係重點啊嘛。係承托佢呢一樣嘢，突出佢呢樣嘢。係啊，得唔得？好突出嘅時候，然之後先至再睇才觀，佢欲學有冇能力，可唔可以擁有？而呢個係冇係顯示佢計劃啊嘛，未能夠擁有嘛。所以要出現甲戊庚啊嘛，睇到咩？當你甲戊庚嘅時候要行陰，得唔得啊？教埋啲用天上三奇咯。其實呢個就係個助力咯，提升佢。你因為你知道呢一樣嘢，你就先識玩下邊，先知道有呢個古仔。個目的佢個神功自然會出去嗰邊。就算好似係薪金咁樣嘅貴水，都係要個助力提升。係你睇乜嘢咯？另外跟第二樣嘢嚟嘅，嗰個未教，你唔好咁快搗亂我啊！你有搗亂嘅作用，因為你講嗰個方向係錯誤啊！我先話你搗亂啦，明唔明啊？好啦，呢個咧辛金對庚金對癸水，唔係勸家聲，係累屋企噶，負累嚟噶，因為佢令到佢生銹，係退化氧化解負累。呢個係負累嚟噶，一樣噶，明唔明啊？咁呢個負累，呢個係咪屋企嚟噶？唔係啊，冇正有屋企，係做嘢嘅地方嚟噶嘛？即係乜嘢？即係乜嘢？即係乜嘢？呢個係冗員嚟噶嘛？
呢個冗員嚟噶嘛，永遠都好細啫，個貴水係咁所以隨時唔要咯。明白，即係佢都冇乜貢獻啦。睇佢得你有你翻好你翻，咪唔重要。係啊，冗員嚟噶嘛。除咗冗員，可能係黃馬及黃馬褂都得嘛。明馬褂難喐啲。咪即係冗員咯，黃馬褂就係冗員嚟噶咯。即係個位置唔重要咯。係啊，冗員嚟嘅呢個。點解任水嘅更就係個位置好重要？佢起咗好大嘅作用。知道佢好多，識咁樣去睇個位置做咩？睇你嗰時候古仔係講咩啦？係啊，睇個鬼故係咩嚟啊？點編個鬼故？個古仔係咩？呢個先重要。你冇咗呢啲元素，你係冇辦法編嗰啲古仔嘛？而家講呢啲元素得唔得？得啦嘛，嚟咯喎，呢個屋企啊，呢個真屋企嚟㗎。任水令到屋企乜嘢？係咪啊？顯明星，顯貴啊！呢個係加星咋？呢個係顯明星啊！呢個新音嘅矜貴嚟咯，係爭好遠㗎。呢個加星屋企咁有啲 OK 啊。而家唔係啊，明星啊，直頭響當當嗰隻啊。新嘅係矜貴。係啊，響當當嗰隻企立牌嘅。招牌。係啊，所以顯明星。加星同明星有分別㗎嚇。呢個真係個名嚟㗎嘛？明。係因為個新本身係招牌。係啊，冇錯。所以你學咗上堂嗰個無山金嗰個係代表乜嘢？你就喺度照擺落嚟㗎，冇得斷㗎。係一路接落嚟㗎，所有嘢都唔斷㗎。每日學完就抌咗佢啊，冇㗎，一路串住，學到而家都一路串住㗎。問題係乜嘢啊？你要諗嘅時候夠唔夠快倒咗出嚟啫嘛？咁但係招牌點使用個江河嘅水嚟去洗佢咧？江河水點解要洗個水㗎？係淘金沙嘛？即係呢個係呢個淘金沙嚟㗎嘛？河嚟㗎嘛？呢個係咩啊？淘寶個淘金沙嘛？喂，淘金沙價值錢啊，咁咪顯加升咯。啱啊，個買豬仔買牛角都係顯貴啊嘛，其實係顯貴㗎嘛，直頭顯貴啊，唔係得個名啊，嘅就顯貴屋企。有分別啊嘛，呢啲要清清楚楚，每一個部位、每一個階段，我哋都要知道。我哋一開就已經知㗎啦嘛。佢開係咁，佢條件係咁，喺流年大運令到佢變差，咁我哋又要知道佢變佢階段，佢本身係好俗好差㗎。喺流年大運令到佢清純啦，係咪變清晰嘅？咁咪你知道佢向邊走咯？得唔得？呢個好，呢個先愛嚟做古仔噶嘛，愛嚟斷人哋嘅運勢噶嘛，唔係一貴人一個好啊，多貴人啊反負累啊，傻噶嘛，冇一樣嘢噶，點解貴人冇一樣嘢啊？好多算命都係咁講噶，一個貴人好啊，多貴人又越幫越忙啊，多個貴人就唔好啊，黐線嘅。因為點解㗎？點解話佢黐線啊？因為佢唔識心養父咯，我識咯，我咪話佢黐線咯，冇自信咯。呢個係我自信嘛，我知道書入邊話俾我聽，講埋邊本書咪自己去睇下咯。冇樣好嘢嚟㗎，除咗貴人居士稍為好啲嘅啫，其他都冇好嘢。個書同研習下佢。係啊，揾書同研習，有時好嘢㗎嘛。都搞得掂噶嘛？書童都有翻上實力嘅。係啊，明得唔得啊？都 OK 噶嘛，真係黐到個大老爺啊嘛，要知道啲故仔。好啦，嚟呢個
哎呀，我寫錯咗啦！呢個係正印，呢個係正印，呢個係偏印嚟㗎，搞錯咗。呢個係正印嚟嘅，實質呢個都係正印。呢兩個都其實呢兩個咧都係偏印嚟㗎。其實呢兩個呢個咧對佢兩個咧都係正印嚟㗎，而呢個係偏嚟㗎，明唔明？再細睇係偏，其實兩個都係正偏喺度咁分得出嚟，而唔係喺入邊去分，得唔得？所以呢個係好似係偏印，實質都係正印。咁即係做乜嘢？嗱，金山水咧，天一山水，水山萬物咧，真正嘅五行喺度噶。邊個講噶？六壬指南，所有嘢都係喺六壬指南度噶，係咪真噶？快睇書啦！睇下書就知啦。呢個本書有啊。有啊，寫得好清楚啊！包括紫微都係喺六壬度出嚟噶，你唔使諗住邊個並邊個勁啊，都係喺六壬出嚟噶。佢嘅化科、化忌、化權、化祿、化乜鬼嘢，就喺深陰庫度出嚟噶，你照對啦，係咪真噶？佢有教你啊嘛，咪自己睇六壬咯。總歸添，哇咁鬼厚啊，點睇啊？包羅萬有咁佢寫晒俾你啊！佢仲使命宮、自身宮都有教你。哦，知道啦，喺晒嗰度噶啦，所有隨便都係花巧嘢嚟噶，好難睇噶嘛。都係要睇嘅，你有心機睇攞住嚟睇。係啊，自己大隻睇到重嘅。係啊，你好難睇嘛，同埋仲有一樣嘢，唔係話唔睇要睇，仲有一個，因為我哋一個好弊嘅地方，係冇人教你點睇嘛，冇人教嘅嘢嚟噶嘛，你唯有點啊？睇咗自己做好多實驗去做，去驗證佢係唔係嘛。所以我喺度 YouTube 講嘅，我嗰啲唔係真噶嘛，係講緊我嘅經驗啫嘛，係要大家一齊去驗證，唔係神仙嚟噶，唔係我去見到上天落地，我同神仙溝通，我同隻乜嘢畜生講嘢，唔好玩啦，啱唔啱先？同畜生講都好啊，就好似同蟻講，同禽獸講，即係咩人嚟㗎？呢個啊？嗰個唔係動物嚟㗎嘛，禽獸嚟㗎。即係離晒大譜喎啲，啱唔啱啊？喂，咁都講得出㗎嘛？唔得喎。咁呢個講乜嘢？我哋要知道唔係諗，除咗諗法呀，因為真係金生水只有依個。點解金生水啊？依個為配著為咩嘢？雙雪。呢個為雙雪真係可以用成水噶，貴水一氹氹水噶，所以呢個係乜嘢？即係乜嘢啊？成個箱都冇埋啦，都唔屋企咯，敗家噶，敗家唔好啦，佢有財官就冇所謂啦。第二個方法未必有刑害就敗家，冇刑害咧係冇。
冇家庭觀。第二，仲有一樣，第三嘅係乜嘢？寫晒，係非常之自我。佢所諗嘅嘢全部刪水，淨係刪自己，睇到未？自我有冇問題？經常因為我哋中組啦，佢哋係淨係有形害嘅時候，自私，有形害就係自私。明佢自我自私睇下形害乜嘢，佢有冇不擇手段？要睇形害嗰邊係乜嘢嘢，識睇未？得唔得？咁即係佢係咪即係話新對貴水都麻係啊，但佢下面冇形害咪得咯？佢會擺晒所有嘢啊嘛，佢個諗法啊嘛。如果佢個諗法係財生殺王嘅，係另外嘅，即係佢用佢嘅諗法，佢將會賣咗佢，敗咗佢，我唔要佢擁有嗰個嘢，佢另起第二樣嘢。呢個冇問題噶嘛，唔係一定要成日諗住屋企噶嘛，唔係成日要買噶嘛，可以賣咗佢再去咯，啱唔啱？只要係乜嘢，佢個印冇形害就得啦。就算有形害咧，都唔緊要，唔好形害夫妻宮。識咁樣翻轉頭嚟睇咩啊？我成日以為個貴水對個身體好好，以為所有都要用淫水，得唔得？好，今日到呢度，多謝各位支持。